想食到嗰一個靚嘅湯係嘛？連開嘅，燒鴨頭頸部位，一係咧就燒豬骨，隨便你點用嘅，最主要你個湯底靚，乜都靚。嗱，無論大人同小朋友一樣嘅，我哋嘅轉彎位啊，可能唔係好實淨嘅，咁你咧就整個三滾湯，煲個老火湯，加翻啲蓋落去啦。配料我哋今日用到嘅有咩嘢咧？有芥菜、燒臘骨、頭頸都係最火嘅，你斬碎佢，個嘴唔好要，頸係最香嘅，你斬開佢，嗰條頸啊有條喉喺度嘅，咁你去咗佢啦，唔要擺落去。芥菜咧買翻嚟之後盡量買嫩啲，唔好買得太老，咩芥菜都得嘅，你搣開佢喺個水嗰度咧咁樣捽呢個位置，咁捽佢再洗佢好乾淨噶啦，咁你係改刀就得啦，開到個7-8公分長度一橛，清洗下佢咯，攞清水去浸發翻佢，想靚仔啲又安全啲嘅又得閒嘅，你咪放些少嘅鹽落咯，當殺菌消毒咯，洗透佢。首先咧，我哋將靚嘅食材煲出個湯先，豬骨好長嘅，好大條嘅，咁我哋斬到個1-2公分長度，剝開個爐炒佢，準備2塊爛薑。聽個鑊咧，白鑊啊，有些少溫度嘅時候，你將個雪魚骨擺個兩烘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夠香噶，因為佢斬嗰時候啊，有啲碎咗咧，炒佢會燶嘅。咁你有啲可以撈起佢，撈起佢，西佢係嘛，咁咪跌晒落去咯。將個碎嗰啲掉咗佢去啦，再擺翻佢落去，個湯底咪好靚咯，係嘛，唔會有黑點咯。再擺2片生薑落去，加些少嘅油，嗰度走住落油吓，些少炒到金黃色啊！你咪炸滾水啦要，如果唔係佢就燶啦。然後轉煲，我哋叫做轉瓦餐啦吓，盡量唔好用不鏽鋼煲啊，不鏽鋼煲出嚟個湯冇咁靚嘅。煲落其他材料住，你冚翻咗蓋佢，可以做其他工序啦。嗱，鱈魚咧係深海嘢嚟噶，個個都知啊。不過佢個好處咧就好多嘅。嗱，好多人咧就淨係食到個肉，其實咧佢哋唔知啊，鱈魚嘅骨啊一樣咁補嘅。海邊嘅漁民啊，專門啊攞年份夠嘅魚啊，起咗個肉，留翻啲骨嚟晒，仲要啊佢淡乾嘅，所以啊聞落去就鮮味十足，唔會話出邊嗰啲全部都係鹽嚟嘅，而且啊每季啊都手關租嘅，證明啊呢啲魚夠大條啦。佢嗰啲好嘢咧喺晒啲骨嗰度嘅。有人講咧一條骨啊可以頂2杯牛奶嘅，係與唔係咧我唔係好清楚啦。但係咧你可以攞佢嚟煲湯或者燉湯，裏邊嘅膠原咧都係我哋所需要嘅。嗱，好似我咁嘅年紀，嗱成日攞佢嚟煲湯嘅燉湯嘅，我啲皮膚啊唔會同港姐咁差噶，而且咧真正靚嘅鱈魚骨咧就好輕稱嘅，聞落去只有海鮮嘅味，甚至係你撕啲肉絲出嚟啊，試下佢，只有個鮮味，佢絕對冇鹹味，咁嘅鱈魚骨就靚啦。嗱，你認住佢啦，趁呢個時候咧，嗰邊嗰個爐煲緊湯啦，你呢邊咧，你係將個燒鴨頸啊擺佢落淥佢，因為咧個皮咧會有塵土啊，咁你就冇咁靚仔啦，你就稍微淥佢，唔好淥咁耐啊，淥得耐佢出晒味啊。嗱，呢個打淥佢，跟住呢個時候有燒臘味噶啦，再落些少嘅油落去，燒油，芥菜咧倒落飛一飛水喎，更加靚仔，更加青綠，飛到佢6-7成熟就得啦。你撈翻起佢，放些少凍水啦，等佢急嘅咁樣冷凍啊，唔會容易變色啦。咁你調翻起就得啦。煲到差唔多啦，煲咗個4-5個字啦，我哋可以開蓋佢。哇，好香啊鱈魚骨！然後咧，我哋將個燒鵝頭頸，你擺埋佢落去，嗱，再滾翻住佢，再煲個10分鐘，放咗落去之後就得啦。嗱，煲10分鐘啦，我哋打開個蓋佢。佢因為咧燒鵝頭頸咧好快出味嘅，你明白啦係嘛？依家個湯係奶白色嘅，但係咧你可能落咗個菜咧，佢可能冇咁白啦，呢個係正常嘅。我哋趁住嘅時候就懟埋芥菜落啦。又有啲人叫春菜，你可以落勝瓜，可以落水瓜，係一樣嘅啫。食法就2分鐘就得噶啦，唔使太腍啊吓，咁 OK 啦。調味少少食用鹽，調翻起個味 OK 啦。食之前咧，將個芫茜同蔥碎，我哋嘅蔥花係嘛擺埋落去，搞掂。嗱，呢個時節啲菜啊，清甜嘅，後期滾兩滾啊，一樣係一個大菜咁出嚟嘅。尤其啊，今日我哋用到嘅鱈魚骨啊，整啲快手嘅三滾湯，啲湯啊雪白濃稠嘅，飲落去啊又香又唔腥，同啲菜嘅搭配啊又清甜。嗱，好似今日咁樣搭配啦，做個三滾湯，有湯飲有肉食，最主要啊快靚正。嗱，我識咗啊，你哋自己整啦吓，開算啦朋友。